又開咗一棵啦，牡丹英啊！哦，呢隻叫做牡丹英，呢度有3棵都開咗啦。哇，何津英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開得好燦爛，今日有雨，冇咁靚睇落去。有細朵有大朵，有紅有白，又掛錯咗名。呢啲唔係梅花嚟㗎嘛？呢啲都係頭先隔離嗰啲何津英係嘛？哇！採咁花蜜入去，食啊！呢啲先係廣州英，廣州英係舊年就種咗喺度，咁但係今年冇花開喎嚇，有少少冧啊已經，唔知要等到幾時呢幾棵。所以後邊新種呢幾棵都係叫做何津英，哇，好靚啊！咁睇，染井吉野英已經俾人哋拋棄咗啦，冇人影。其實都好靚啊，染井吉野英，尤其而家落完雨啊，有少少水滴咁樣。呢邊本來係嗰啲咩啊，關山英啊，但係咧啲冧好細粒都唔知要等幾耐啊！喺呢個過程入邊，又種多一啲新嘅喺度，哇！投資好多啊，今年。哇！啲梅花2、3日貨仔就冇晒啦，佢哋一辣。基本上都冇晒啦，落晒啦，冇晒啦，啲梅花已經落晒啦。呢啲叫有花堪折直須折啊！依家莫待無花空折枝啊，得返啲枝㗎咋〜